to 惠州。歡迎來到廣東惠州， Welcome to 惠州 Guangdong， 中國新二線城市，中國新二線城市， China's new second tier cities， 中國是加密子城市，中國首間綠色城市。China's top 10。Hello， 大家好，我係港灣照嘅競仔嚇。嗱，今日咧就嚟到咗紅海金韻一期啦，為大家帶嚟一套咧非常之稀缺嘅一房一廳嘅單位。講真，一房一廳咧係好少呢個業主放盤嘅，我都唔搞唔明白點解嚇。嗱，咁先睇一睇周圍嘅環境啦，應該經常煲片嘅朋友都比較熟悉噶啦。呢個係東海岸，嗱呢啲風浪咧同埋啲白頭浪咧撲面而嚟，非常之靚仔嘅白頭浪嚇。嗱，咁再望翻遠處咧，呢一條沙灘總共咧就13點幾公里，一路到盡頭咧就係呢個鹽蒸酒店，亦都係雙月灣最高卡士嘅呢個酒店嚟嘅，係啦。咁再往過嚟，我哋呢一邊咧就係呢個紅海嘅3期啦，潭悦豪生啦、向海177啦，同埋潭悦都係呢啲樓盤嘅。咁一期最大嘅區別咧就係呢度去港口鎮咧係非常之近嘅。咁我哋步行過去咧。前面嗰個位置咧就係啦，咁步行大概咧就係10分鐘到啦，就到翻呢個港口鎮呢邊。咁呢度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呢種原聚居民喺度居住嘅，即係本地村民啦。咁佢哋都亦都非常之友善嘅，唔會話好似其他地方咁劏客啊咁之類嘅嚇。嗱，咁今日點解要過嚟影一套？啱啱講咗係非常之稀缺嘅，而且業主俾嘅價錢咧亦都係比較筍嘅。30萬出頭咧就拎低佢一線海景啦，咁一於上去睇樓先，陣間見。嗱，咁就到咗今日要睇嘅呢個單位門口啦，老區鬼 show 一 show 出邊嘅景俾大家睇先，好靚啊呢個景，哇！雙灣三海基本上咧就可以望到2個海啦，咁正前方嗰度咧就係呢個西海岸啦，然之後中間嘅呢個位置咧就係呢個內灣嚟嘅，咁下邊咧仲有一片呢種綠色嘅呢個保護資源。咁呢個內灣嘅咧邊邊呢啲位置咧就係呢個國家呢個叫做咩紅樹林公園嘅。咁到早上咧係非常之多呢種白鷺咧喺度棲息喺度玩嘅，哇！真係正啊呢個景觀。嗱，咁呢套房咧更加正，點解咁講咧？因為係獨門獨火嘅嚇，咁都唔係獨火，咁係邊位嚟㗎啦？就係個景觀面咧係非常之靚嘅。咁隔離呢度咧係仲有一伙，咁不過咧呢一個咧係單間嘅。我哋今日睇嘅係60個積嘅一房一廳 ，Let's go。嗱，咁入嚟之後咧，咁就呢個動靜分區咧係非常之強烈嘅。咁左邊呢度咧就係呢個淋浴間啦，同埋呢個房間嘅位置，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叫做客廳嘅位置。咁因為依家係做緊呢種民宿託管嘅，所以大家見起身咧就可能有種嗰種酒店 feel 嘅咁嘅感覺。繼續入翻嚟，哇，好大啊！呢個廁所，講真啦，呢個私隱性真係即係唔放落呢個遮光簾嚟咧，都冇人會及住你啦。仲可邊沖涼邊望到海景。嗱，你入嚟見一見呢個海景。即係沖涼嗰下咧，哇！真係好正啊！呢個景觀，大家望一望，哇！呢度會比啱啱喺出邊咧望得更加嘅直接啲，而且嘅通透性咧、採光性咧係非常之好嘅。嗱，咁呢啲空間咧就唔使我多講啦，好闊嘅位置，睇下大把位置，大家見得到嘅，兩邊都有吉位，咁就冇好大一個叫做咩洗手池，但係咧都足夠用噶啦，講真。嗱，咁再轉過嚟咧。首先咧，先遮住呢個門先遮住呢個門先，係啦 ，OK。嗱，咁就再望翻呢個房間嘅位置。咁呢個房間足成差唔多12個方度，衣櫃嘅位置咧都係呢個位置，都係送俾大家啦。咁呢度咧擺咗張1.5米嘅大床，嗱，俾大家睇一睇呢個景觀。哇！同洗手間哇！呢個海平面更加嘅闊啊！哇！真係正啊！我講真啦，我都係第一次上嚟睇翻呢個單位。我啱啱 𥄫 咗一下咧，我就影俾大家睇啦。講真，呢個咧同嗰個2房嘅單位真係有得比嘅。嗰2房嘅景觀咧會更加靚，但係咧令我冇諗到咧，就係呢個1房嘅單位竟然呢個景觀咧都咁靚嚇。嗱，咁呢度咧就個玻璃就爆咗，後期咧就要換一換佢，因為呢邊咧用翻雙層玻璃嘅，咁佢係出邊嗰一層爆咗，咁後期咧就揾翻物業啊或者係呢個師傅過嚟換一換佢咧，咁就 OK 啦。咁牆面咧 keep 得都係好新淨嘅，唔需要再修葺嘅呢個痕跡噶啦。嗱，咁再轉過嚟咧就係呢個客廳嘅位置啦。嗱，好闊嘅空間，呢個咧係標準嘅4.2米嘅一個開間嚟嘅。
咁講真啦，將呢度變成餐廳、客廳係完完全全足夠啦。咁因為佢依家擺咗張係2米乘2米嘅大床嚟㗎，好誇張，啲空間多到咧就冇即係冇地方擺嘢咁滯㗎啦。咁然之後呢啲咧，都係當時業主依家全部都送俾大家啦。咁如果大家買翻嚟繼續託管嘅情況咧，咁就個酒店方咧就任何嘢都唔會喐，保持現狀。依家見到所有嘢咧都係保持現狀。咁如果大家買翻嚟自住嘅情況下咧，咁酒店方咧將佢自己嘅呢啲床單啊、被套啊呢啲收走過嚟，咁剩低嘅呢啲家私家電咧，全部都係我哋嘅，咁會更加嘅即係唔需要再買翻其他咯。講真，佢呢啲都幾襟用下㗎嚇。嗱，咁個開放式嘅廚房咧就喺呢個位置啦。咁同樣啦，係70年嘅住宅，咁佢依然咧係唔通天然氣嘅，咁可以簡單咁煮翻啲麵食啊，或者焗下海鮮咧係 OK 嘅，或者煮翻個宵夜，亦都冇問題嘅喎。咁有使用痕跡，咁到時候咧收咗房之後咧，揾翻個工人姐姐過嚟大清潔咧就冇問題啦。咁呢度一般嘅時間咧，1粒鐘咧係50蚊，就幫大家搞衞生嚟。咁佢一般係按鐘嘅嚇。嗱，咁呢度咧就有啲牆面爆裂，我啱睇咗，成間屋咧唯一唔足嘅地方咧，其中一個咧就係呢個位置，咁就要揾師傅過嚟重新油一油佢。佢呢個咧係嗰啲嗰個叫咩啊？嗰個油漆啊，卜咗上嚟，唔係話個牆面有問題，係呢啲油漆卜咗起身，係啦，咁就要鏟咗佢，重新油一油佢咧，咁就 OK 啦。如果單單局部呢一忽位置嚟搞嘅話，1000蚊有找啦，絕對有找，加埋個人工費絕對有找，係啦。嗱，再過嚟望翻嗱，中央冷氣嘅位置咧就係呢個位置嘅，有埋中央冷氣，係啦，咁就成間房咧就睇晒。最重點嚟啦，係呢個景觀啊！一線無敵海景，掉出個鏡頭去俾大家搞一夾，正唔正先？哇！真係前面白茫茫嘅大海，望到下邊咧，由一層一層嘅呢種白土樓撲面而嚟，咁呢種感覺講真，好舒服，好 relax 一種感覺，係啦。嗱，咁佢有啲美中不足咧，就係因為佢呢個設計上嘅問題嚇。嗱，咁佢呢一邊咧係單間嘅，佢露台咧係伸咗出去，咁變成咗我哋一房一廳咧會縮翻嚟，所以佢導致咗咧，即係我哋嘅呢個景觀面咧冇咁靚。咁其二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啦。講真，嗱，隔離呢個咧係4號樓嘅位置，係啦，5號樓嘅位置講錯咗，5號樓嘅位置。咁佢最高咧就係依家我哋咁嘅樓層。咁如果我哋係更上一層樓咧，嗰個海平面咧會更加靚啲。但係咧，樓上嗰個唔賣，暫時唔賣嚇，所以就冇辦法幫到大家。嗱，咁啱啱仲漏咗一個地方咧，就係個露台冇同大家介紹嘅。嗱，睇翻個露台先，呢個2.2米咧，絕對係有啦，足足2.2米。開間咧就細咗啲啲，開間咧應該係4米到呢個開間，咁都係8個方，數一半就4個方噶啦。咁所以佢贈送咧係幾大下嘅，因為佢房產證面積咧先寫住係60個方。但係咧，佢實用率咧應該係達到咗有90%嘅呢個 percent 嘅嚇。嗱，就唔知道大家即係中唔中意呢個景啦。講真，我真係對呢個海景咧，即係情不自禁咁就企喺度唔想喐噶啦。咁因為大海咧係俾人一種比較點講啊嗰種感覺咧，即係你無論你有啲咩唔開心嘅嘢啊，或者想吐槽嘅嘢，咁你見到大海之後咧，你個心情咧都會慢慢平復翻，變翻更加開心嘅呢種狀態。咁每當我自己有啲唔開心嘅事咧，咁我就會即係望住個大海，哇喺度發牛竇，其實呢種感覺都唔錯下㗎。咁又或者係嗱，大家喺度打拼咗咁多年啦，咁就想揾個地方吃下，咁就呢啲海景房咧就真係非常之適合大家噶啦。嗱，講咗咁多，仲未講重點。咁重點嚟啦，就係呢個房嘅價格。咁呢套房依家賣緊嘅價錢咧係315000蚊咧就有交易噶啦。除咗房價之外咧，仲有1% 嘅契稅，同埋我哋少少嘅佣金就可以拎得一套咁正海景嘅房間啦，係啦。咁呢個業主咧亦都係非常之誠心出售噶啦，冇任何欠款嘅。個紅本咧就喺手上，咁我哋只需要交個訂金，然之後再同業主約翻好時間咧，咁我哋就可以去翻當地嘅呢個惠東縣嘅呢個房管局
做翻呢個更名嘅手續㗎啦，非常之方便嘅。而且我哋會全程陪同大家一齊做翻呢種嘢嘅。咁啱講咗嗱，呢套房嘅託管收益一年落嚟咧係12000蚊到，咁然之後剩餘咧即係超過咗呢部分咧，仲有46分成嘅。咁就其實佢有好多種呢種分成嘅俾到大家嘅，一咪就46分，一咪就37分，咁就睇翻大家到時如果真係要託管嘅情況咧，咁再揾翻呢個相熟嘅呢個託管公司，俾到大家一齊過去針一針呢個問題咧就搞掂啦嚇。講真，一房一廳喺一期嚟講咧，真係少之又少嘅呢種嘅放出嚟嘅，我都唔知係點解。單間咧就非常之多啦，佢一房同埋兩房咧講真係好少嘅嚇，因為佢每一層咧就得一套一房一廳同埋一套兩房，所以佢加埋埋咧總共可能得幾十套呢種咁嘅單位啫。放出嚟嘅咧又極之又少。咁今日呢套咧係琴日業主先放盤嘅，今日早上咧我就嗱聲過嚟影翻俾大家睇啦。就唔知道呢一套房咧，大家究竟中唔中意啦？咁如果係有其他問題想諮詢翻我，或者係想放盤啊，想買樓啊，想諮詢翻啲更加專業嘅知識啊，都可以揾翻阿勁仔嘅嚇。咁視頻上方咧就有兩個二維碼，一個係 WeChat，一個係 WhatsApp，都可以聯繫到我嘅。咁今期咧就分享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